财富投资速度是至性关键。买卖港股美股操作简易。现金孖展账户一键切换。港币、美金、人民币灵活调度。系统优化，界面清晰。全新升级版富亨通，助你落盘快、狠、准。有富亨通，投资路上倍轻松。富昌在线，步步领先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下午收市前这节节目，现在3:51，晏一点点开始，大家照样留多啲言，有啲咩問題問股嘅話咧，嚇照出聲嚇，咁啊轉頭咧4:00打後覆大家。嗱，睇睇恆生指數咧，而家就跌緊304.19000嗰啲位置，徘徊回回，唔知上唔上穿啊？當然成交繼續係細㗎嚇，半日嘅時候都係即係約莫都係400幾係咪？咁而家886嚇，再加埋啲9分鐘，跟住再 U 埋盤咧，可能又係好似尋日咁啊，1000幾咁樣啦嚇。成交細都唔好忽視跌喎嚇，即係成交細其實 holiday mood 係緊嘅喎，應該話 holiday mood 成交細係緊嘅喎。但係唔好因為咁樣而無視咗，喂個市立下又跌啲，跌下又立啲，有少少轉彎啊！嚇，真心㗎嚇。嗱，我一路夾上嚟，即係大家知道我啦嚇，16800嗰啲位置嚇，當日嚇內地嚇爆到冚冚聲咁樣，咁啊一路做膽啊夾咗上嚟。當然中間亦都有好倉嘅，唔係一個lick short， 唔係完全攞淡嘅嚇，有好倉。但係個問題係在於嗱，恆指其實咧仲未到我想做淡嘅位置啊？點解？即係仲未想做加淡嘅位置。我唔係喂每升1000加佢啊，唔係嗰啲人嚟噶，我絕對唔係。中間我冇人叫你做過加淡啦，係咪？就算未開嘅我都唔會話，不如買定啲嚇當保險，唔係。但是呢開始要留意有幾樣指標啦。首先你譬如話呢個位啦，188啦，呢個位啦，183啦，我覺得呢啲位呢某程度失咗先講。所以而家19075我唔會叫你做啲咩㗎，冇啊，我話小心回頭咋嘛，我冇叫你加淡啊，我冇叫你做淡咗噃，係咪？好啦，但係呢又係啦，幾樣嘢我哋都不如去睇住嗰條啊，即係11月嘅高位啊咁樣。嗱，當其時恆指呢啲位，嗱度咗嗰度噃，好啊。咁然之後啦，咁你就睇啦。ATM 逐隻睇啊 ，A， 我唔應該畫嗰條線。OK， 咁而家畫一條新嘅線。A， 喂，曾經突破拋離，而家上市噃，係咪啊？好。T 都叫做未近嘅，300齊頭嚇，而家幾多啊？307.7嘅嘢，話咁快啦，係咪？3690，當時係167，而家係175，都係差7嘢喎嚇，都未得，未死得咁樣。咁但係當然啦，逐隻去拼下我。不會花啲時間同你拼曬嚇80多隻恆指成分股啩嚇，咁但係其實 ATM 大概已經係佔咗好大部分啦。咁你譬如睇下269呢啲藥嘅醫藥啦、生科股啦，從來冇突破過11月高位，呢啲就幫手拖指數啦噃。1299當然未啦嚇，我唔逐隻去睇啦嚇。1961差穿咗啦，咁樣係咪啊？穿咗。嗱，今日呢節節目咧，第一條 ground rules 其實亦都唔係淨係今日俾大家嘅。第一條 ground rules， 如果你認為想做淡，我用11月中個頂位嚟到做分界。換言之，恆指未做得淡㗎，你估啊？科指未做得淡㗎 ，ATM 都未做得淡嘅。不過如果藥明咪做得咯，京東咪做得咯。小米
咪做得咯 ，OK 嘛？嗱，我第一個 ground rules， 如此類推就得噶啦，你唔使幾廿隻咁嚟問我噶，嚇、啊，咁啊去度一度呢樣嘢。第二，納指咪做得咯，七五六八。倒翻轉頭嗱，呢、這個可能你會覺得誒幾、哎、難睇咁，你不如睇七二六六啊。因為啲嘢反轉咗咧，你會覺得嗯好似條腸反轉咗，你都食唔到嘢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不如睇翻七二六六。因為呢幅圖其實就係做好納指嘅兩倍 ETF， 咁其實望佢咧就等於望住個納指。咁你就自己睇下啊，其實佢有冇話突破咗十一月高啊？美股首先唔係咁睇嘅，因為美股咧納指咧呢、這個月係從來唔彈嘅。咁佢有冇跌翻穿中間嗰啲前低位啊？穿咗三日噶啦。其實過去呢三日，包括上個禮拜五開始，已經不斷同大家講，喂，資金足咧穿咗橫行個底部噶啦，咁樣。咁同樣地啦，你可以見到噶，譬如而家我俾個納指大家睇，呢、這個納指綜合唔係納一百，咁就講呢個啊嘛。我縮翻個好啦，半年圖大家清晰啲啦。幅圖已經鬼咁細㗎啦，係咪啊？呢、這個橫行線啊，好啦喎，咁所以穿咗啦喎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想做淡咧，嚴格嚟講，你想做指數嘅淡咧，你去做納指啊，唔好做恆指科指住。雖然我都睇佢唔過眼，但係唔好同佢鬥住納指啊。納指其實而家講真啦，10546。之前10262、10088，講真，400點有何難啊？4% 已經要穿歷史，唔係歷史底黐線，已經要穿呢浪兩個底噶啦。所以咧，你如果再加翻咧，嗱，你而家我諗你依度可以再咁樣咧，十跟住50啊，你望下。佢已經有準備咧，去穿線啊、死亡交叉啊等等噶啦。佢係一個空頭，佢唔似得恆指呢一浪。雖然我成日嚇把口死硬嚇，同係都要話佢係熊市反彈，唔話佢係牛市。但係我不得不承認，恆指啊中間嘅反彈係有好多嘅均線上黃金交叉改善。雖然我成日話呢種改善已六月都出現。係，總之嚇，大家自己留意住呢一點，小心啲嚇。做淡就做納指，做股你就做嚇穿咗十一月份高位嘅嘢。剩翻一分半鐘，我想花少時間講日本央行。今朝曾經帶過，就話哎啲 yen 彈喎，日股跌喎。其實咧。準確嚟講，我轉頭會寫喺 Facebook 嘅。如果大家想咀嚼清楚、消化清楚，其實咧，日本央行經濟嚇、啊，即係日本經濟差咗幾廿年啦，由90年到依家為止。咁啊，安倍晉三上任就放嚇、啊、放鴿啦、印銀紙啦、買債啦、買股市嘅 ETF 啦等等嘅，一路係咁撐。今朝啊，日央應該黑田東彦啊嚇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咁就講到話關注通脹，咁就將嗰個十年期債腰個 cap 啊個上限由0.25提升到0.5，呢樣嘢係好多年冇出現過，而且完全 surprise 咗所有嘅 survey， 市場上面冇人咁估過，甚至乎開始覺得其實日央係咪想做嘢，做咩嘢啊？收水加息，咁其實呢樣嘢我哋需要關注嘅就係，如果日本都收水加息，上個禮拜啊鮑威爾放緊鷹，歐洲央行 ECB 拉加德放緊鷹，其實如果連美國嘅央行都放緊鷹嘅時候，未加息嘅都要加，加緊嘅要盡加嘅話咧，我驚美國冇退路啊！我驚聯儲局唔加唔得喎，更加唔好講你哋憧憬嘅減啊，加慢啲都蝕底啊！所以大家咧理解一下我呢番話，我轉頭我會寫低嘅。
去咗廣告先啦，廣告之後咧答大家嘅問題，繼續留言喺 YouTube、Facebook 都可以嘅。去咗廣告先。好啦，咁啊，翻翻嚟節目時間啦。咁當然啦，都輕輕補補。進入 U 盤嘅時候，恆生指數跌272點啊，19,079點，成交915億嚇。咁我哋都頭先都完全冇掃過廿大成交榜，一味喺度講道理、講基本因素嚇，掃下先。ATM 啊，1.8至3.5不等啦嚇，咁啊跟手快手呢啲係喐得多嘅嚇。Billy 嗰啲咪會喐得多咯，升佢哋又升得多，啊跌佢哋會跌得多。旭輝啊，生活啊，居樂就唔使講啦嚇，配股啊抵死啦嚇咁。山東新華製藥跌11%嚇。嗱，先都要悶悶地都要講講內房先噶啦，因為咁都要 update 噶嘛。咁廿大裏面都有兩隻、三隻添啊！如果計埋碧桂園上咗榜18位跌8，我想講嘅就係、是如果你話買正隻配股啊抵死，咁唔配嘅都跌8，或者有尋日啦嚇、合生創展，即大大小小啦，你都無謂同我拗啊！只要你講啲咁細，講真。你買嗰時嗰啲唔係細嘅咩？啊，唔通你真係買6881109咩？你成日貪最爆嗰只買嗰只㗎啦咁樣。咁我就想講咧，就係話啲股咧開始有啲咧配嘅跌，唔係話抵死咁 mean， 意思即係話咁都死都係有原因啦、都係合理啊。咁但係唔配嘅都跌，仲要唔係跌兩三，係跌8、跌10、跌十幾。咁你就要開始意識到，喂，啲火頭係會周圍辣嘅喎，唔係邊間配股辣邊間嘅噃。咁當然啦，我又會同你睇3001啊，升緊，咁都我都仍然 stick to 佢嘅。呢啲我真係不能夠有碗話碗，有碟話碟，升喎。咁唔通我唱淡成個行業又唔會喎，升喎。咁我唯有信住先咯，繼續話咩啊？繼續話，而家暫時唔係成版嘅事，而係個別嘅事。咁但係你要知道嚇，個別得越嚟越多，而且個別完一間個別嘅之後，仲有第二次同一間喎。所以呢樣嘢你自己要小心。譬如好簡單，數翻就頭先嗰兩隻啦嚇，唔數其他啦，旭輝。穿了11月前頂，咁如果頭先話齋，我用依一樣嘢嚟到去啊，即係去 define 全世界嘅股份，咁佢係屬於輸嘅咯喎。跟住3383輸嘅咯喎，小心啊！合數埋2007啊，佢咁努力上成交榜，輸嘅咯噃，唔好唔知死喎，唔好唔識死喎。OK， 好啦。咁啊，答問題嘅嘞噃。咁啊，頭先中午咧咪講過，內地咧北水咧都有少少諗話喺擴大個買嘢嘅目標啊咁樣。如果喺香港上市嘅一啲內佬品牌一啲企業咧，都可能納翻入去港股通啦。咁譬如2378寶城啦、寶城 potential 咁係人都知啦。其實呢只咧之前已經入咗通噶啦。佢今日都升咗3.6，咁啊973下歐舒丹咁啊，升幅收窄咗噃。1910 Samsonite 嚇，咁啊升4。咁呢啲就叫做喺香港上市嘅內佬產品。OK， 咁啊 Fion 就話：喂，點睇啊？回到咩位可以買？咁我不如逐隻睇啊。其實反正都係諗嚟諗去都係得三隻啫嘛。啊，唔係嘅。486俄女咁，但係俄女你知道都驚美國佬噶嘛？呢只啊，講真的，你買都得噶。佢橫行啫嘛，佢唔係 up trend 唔係 down trend， 你見到噶。你話佢多頭，下個月佢空頭；你話佢空頭，下個月佢多頭。你話而家好叻咩？
touch wood 下個月佢有空頭。其實佢根本就係喺17至到21喺度翱行嚟行去。咁所以如果你能夠喺19買，你咪上望兩蚊，下望兩蚊咯。其實都好蠢嘅，一比一 risk and reward 其實有咩好買啫？係咪？所以嚴格嚟講，如果你相信呢個區間係堅實嘅話，你應該17先買。但係到時17你又會覺得空頭啊！橫行區底部如果穿咗，咪唔係橫行區係啊？所以最好冇乜嘢唔買唔得嘅咩？係咪？973嗱，相比起嚟講咧，老實人哋頭先咯話有個比較具體 visualize 嘅啊嘅一個橫行區間啦，呢個冇喎。咁換言之，其實係咪難玩少少咧？咁我唔玩呢個。2378，佢都冇橫行區間，不過佢突破曬六七月啲位。咁換言之，其實最易玩啦，唔係話必贏，亦都唔係話而家即刻入得。最易玩係有一個明確區間嘅新手嚟。但當然都有 drawback 嘅，你就係要留意復常呢樣嘢究竟炒幾耐。第二咧就玩呢只，因為佢已經係多頭均線，佢已經係突破咗半年高，係咪？咁啊當然啦，中港通關可能幫到佢啲單嘅。咁其實最唔好玩或者最唔清晰係呢只973喎，自己睇位啦。1211比亞迪好唔好 put？其實呢就是拿條金科玉律出來11月高200元齊頭，今天輕輕201.6未 U 的，當它 U 了 U 了09分了，是不是 U 了，咁啊跌穿200去沽，恭喜我中了阿根廷，是啊，今天先講的，昨天是啦，好，大家都厲害，839宗教，昨天上影線，今天大打升。其實上影線是代表高位有沽壓，不容易升上；打升是代表想來想去都不知道想怎樣，升過又碌翻落嚟，跌過又企翻上嚟，咁就即係話待變咯。咁所以我自己睇法 ，next day 啊，待變啊嘛，咁你要睇下 next day 待出啲乜嘢。代出跌嘅咪食糊咯，有貨冇貨咪唔買咯。代出好嘅升嘅陽燭嘅咪冇貨咪追咯，有貨咪貼咯，係咪 ？Marco 就話長飛啊，14.6有貨啊，防守喺邊度？今日升8%先，留意翻啦。走勢上面之前炒788升一成嗰日，佢就走去跟升。跟住連續三日倒轉跌翻，仲要嘔突，今日咁樣支持位喺邊，防守位喺邊？當然而家呢一刻我會答你13.4附近啦嚇，呢浪都冇跌穿過，但係其實洗曬嗰日陽燭，咪應該走咯，即係唔係13.4啊，係14.2已經要走啦。希望啦，啊嚟緊呢兩日彈翻俾你走咯。你記住，你咁大支洋燭，你係因為洋燭而買噶嘛？可能，否則你唔會無啦啦橫行緊，是但一日你都唔會無啦啦心動噶。咁你因為呢支洋燭好似想破位，好似想展開升浪而買嘅，咁你係唔係應該當成支洋燭冇曬嘅時候就知驚咧？咁樣823778。震盪住上行咯，你話好靚咩？唔係嘅，778震盪住上行咯。當然講市值講交投，其實就823就合資格啲嘅，諗可以諗得多啲嘅。778就相對就入啲嘅，市值細交投低啲嘅。咁但係圖咧就好似778係好似 smooth 啲去向上。咁但係我都會話。佢誒俾咗我一種複雜性咯。如果純粹賭緊個債腰見頂，公用股浮現嘅時候，我成日都推六號呢啲，咪靚咯，幾 smooth 係咪啊？佢都唔會幫你大，即係佢唔會幫你炒喎。
唔會幫你炒呢個説話咧，可以正面或者反面咁睇。反面就係唔會幫你炒，咁買嚟做乜嘢啊？咁樣嚇，你係會咁樣問我。咁唔會幫你炒點樣好睇啊？唔會炒，即係唔會喺短期內升不必要嘅升幅嘅時候，佢就唔會無啦啦去跌不必要嘅跌幅。所以 Touchwood 六號仔幾穩定，慢慢好似矮欄咁，或者好似烏龜欄咁，佢真係唔會幫你炒。但係嚇、啊、由連整雞咁樣由低位嚇35其實已經上翻嚟嚇42啊，成7蚊嘢㗎。喂，你諗下，35上7蚊，其實即係上咗20%個低位，係咪啊？幾平安啊！成件事係咪啊？又唔使驚，又唔會特別亢奮，心臟又唔使驚負荷唔到，慢慢咁就上翻嚟。所以我都係中意佢多過啲 REITs， 因為 REITs 咧始終有時會炒作嚇。嗱、啊，譬如你睇下，明明人哋係一嗱、啊，你諗下，我將嗰個嘢著句。巨形象化咁畫出嚟，你就知咩叫做平安是福。你諗下，大家都係咁嘅升個 slope 咧，係一樣噶個斜度。但係咧，823會有呢啲情況咯。點解嘅？因為炒通關咯。咁所以你問我咧，我都係老土啲啦。17號咪又係呢啲咯，可以咩位置買？我真係 buy on rumor sell on fact 啦，通關炒錯噶啦，唔通真係話埋個日子俾你聽就代表會勁啲咩？唔會咯。六號企都42會上到45啊，其實係㗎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如果你睇翻個腰肯落咧，佢會上翻50添喎，我覺得。不過當然唔係短炒嗰種上咯，你俾啲耐性咯。2186分拆。是不是有高位沽的先、我不會從這樣去有些陰謀論，不過、我只可以告訴你隻股一路升是沒問題，但跌過之後再升呢就會多了一重嘢諗，就是究竟有沒有背持，包括 RSI 跟不上，成交都跟不上，但是它又扶住10天線上，你又奈它不何，那你就要在它跌穿10天線收那一天去吃股了，就係咁簡單啫，係唔關佢哋時分拆嗰啲 timing 前後事嘅，係純粹我俾你一個叮囑，後市如有跌穿十天線收喎、哦，唔係日中喎、哦，今日夠掂啦，前日尋日夠失手添啦，係收。如果收穿十天線有一日嘅話咧，你就要清咗佢。好啦，咁啊，證價完成曬之後，恆生指數跌咗258.1904嚇。成交連1000都冇噶，得962嘅咋。不過最後我想同大家睇埋呢一個圖，因為頭先嚇即時版呢個 app 就睇唔到嘅。我同大家睇埋呢個免費網站，教翻條85線出嚟。恆指不是。不是呢個個股，大家請睇2月85線回頭，6月85線回頭，望下今日，雖然呢浪係衝穿咗㗎，都企到成10日㗎，今日咧再次失嚇，大家自己小心啲。冇㗎，咁係我唔否認佢今次真係企咗，仲企咗10日添。咁但係如果又失翻咧，咁都～remind 下自己曾經有幾重視過呢條線啦。咁如果有一次失翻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又重提翻自己曾經啊嘅分析咧？當時覺得呢條線會係阻力嘅，咁升穿咗啦。咁如果當後抽企唔翻穩，咁半個月、一個月、兩個月，回頭一看，其實佢都唔係企咗好耐咋。企咗十日，可能又一次轉角噶，唔知道。總之嚇、啊，內地而家究竟係咪復常？如果係嘅話 ，A 股唔會兩日陰喎、啊。最後尾提醒大家啦，有時因為大家成日就係緊張點數，都唔識開圖。你睇下上證，上證尋日大陰，中經會炒咗咩啊？
冇。今日穿埋五十天線，佢又再穿曬所有嘅均線，穿十一月頂，穿十月雙底個頸線。其實對應翻恆指啊，十一月前頂18,300，雙底頸線都係18,100。我當拉個平均數18,200。換言之，恆指應該對應上證而家呢個價咧，唔係19,100，係18,200，仲有得落，仲有補跌嘅空間喺度，好冇？嗱，今日係咁多先，啊，咁有啲咩咧？瞓醒先講，啊，聽朝9:15再練，拜拜。